第一樣咧嘅乜嘢咧，就係洗頭水咧同埋護髮素。首先我俾個樣你哋睇下先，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呢個樣？咁呢一個咧就係我估啊，應該係 YOLO 咁樣啦，係啦，呢一個咧 YOLO 咧，佢已經係喺日本呢個樂天排行榜咧係累積咗76次嘅冠軍。76次嘅冠軍，咁佢點解？咁佢點解係即係咁可以攞到冠軍咧？因為佢係真係好用咯，就係咁簡單。首先咧，佢係有分兩個系列嘅。第一個系列咧就係呢一個 Deep Night Repair。OK， 呢個 Deep Night Repair， 咁啊洗頭水、護髮素，咁然後咧亦都有另一個咧就係叫做 Mellow Light Repair。係啦 ，Mellow Light Repair， 咁咧佢就兩個系列嚟嘅，兩個系列嗱，嗰個樽咧都係唔一樣嘅，咁佢就兩個系列啦，咁佢呢兩個系列咧都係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洗頭水、護髮素咁樣嘅。咁首先我哋講咗呢一個咧，Deep Night Repair 呢一個系列先啦。咁呢一個 Deep Night Repair 嘅系列咧，佢咧就係講到明咧，就係幫你深層夜間修護你嗰啲頭髮啦。所以咧呢一個咧，佢其實咧就係一個比較高保濕嘅膠原蛋白喺裏邊嘅 ，OK， 咁佢亦都有呢一個 CMC 類嘅修護成分啦，即係一堆嘅咁呢啲嘅植物萃取，係啦，一啲膠原蛋白修護嘅成分咧喺裏邊，咁就可以咧幫你咧做到一個修護，做到包住你嘅髮絲，令到佢咧就唔會受到損傷。咁如果你係哇開叉啊、禾稈草啊爛晒咁樣啊，跟住又漂又染啊咁樣咧，你咧就用呢一個 Deep Night Repair 咧呢一個系列啦。好，咁另一個系列咧就係呢一個 Mellow Light Repair 啦 ，Mellow Light Repair， 咁佢係啱乜嘢咧？佢就係咧。貨你咧絲滑柔順嘅，咁啊好容易疏開。咁好老實講，呢一個咧，如果你話喂我本身呢個頭好少嘅，好少頭髮啊，咁你咧啲頭髮咧好似咧塌落嚟咧好扁踢踢嗰啲咁咧，咁我建議你用翻呢個，係啦，呢個會豐盈少少。呢一個咧，因為佢係主打一個柔順咧，咁所以咧相對你個效果咧佢就會咧扁塌少少。咁但係咧兩個咧都係好正嘅。